嚟到安秀苑呢個300幾尺嘅單位嘅3間房嘅。我哋就間咗一個工人房嘅，就係一個上床3尺嘅上床，咁下面都係櫃嚟嘅，咁就有足夠嘅收納空間啦。咁我都有衣通嘅，可以掛衫嘅。咁呢個位係側邊嘅話，我哋就係做咗一個鞋櫃嘅，入門口就去換鞋啦。同埋呢度嘅話，我哋都係做咗一個樓梯櫃啦。咁樓梯櫃入邊嘅話，都有好大嘅收納空間嘅。咁上邊嘅話，到時俾工人瞓3尺床就完全冇問題。到頂電視櫃嘅。咁側邊啦，呢個位我哋都係做咗一個簡易防止撞親啦。咁睇翻呢個位先，呢個位都係加咗一個燈帶同埋玻璃門嚟裝飾嘅。咁廳房呢個位我哋就要用磚牆嚟間嘅。安秀苑佢呢個單位就好好嘅，廳都係有一個窗嘅，所以用磚牆間嘅話，廳嘅光線都完全好充足。4尺嘅地台床就俾小朋友嚟瞓嘅。咁側邊呢個位啦，我哋都係做咗一個書台啦。咁仲係櫃桶，咁呢啲都係做咗一個圓角嘅處理嘅。睇翻呢個位，咁呢個位嘅話，我哋都係做咗一個衣櫃啦，到頂衣櫃。好，呢個位啦，呢個位我哋就係做咗一個4尺半嘅。咁呢個位啦，我哋都係做咗一個梳妝台，我哋都係做咗一個到頂嘅衣櫃。廚房嘅話，我哋都係做咗一個 L 型嘅地櫃，台面加埋一個吊櫃啦。咁呢個位我哋就係做咗一個高低級嘅處理嘅。咁到好，洗手間入邊嘅話，我哋都係做咗一個乾濕分離嘅。咁呢度就係做咗一個浴屏啦。咁呢個位嘅話，我哋都係做咗一個7件嘅浴室櫃。咁呢度我哋做埋鏡櫃啦，上面都有少少吊櫃攞嚟收納嘅。上面我哋都係做咗一個鋁質假天花咁樣嘅設計，你哋中唔中意咧？有需要嘅話就可以快啲搵我哋啦。